想出名都唔一定要打劫嘅。啊，點解你唔試下除晒衫褲喺尖沙咀跑個圈呢？包你聽日見報。係喎，係你個死人頭！四條老嘢隨清光四圍走，用咩冷傷風㗎？靚仔，我覺得你好串喎。大佬唔使咁勞氣喎，我有好主意啊！咩好主意啊？阿晶哥好打得噶，佢隻右手好勁抽噶，只要你哋肯收佢做徒弟，教翻佢兩招，帶佢打世界自由搏擊大賽，到時攞到冠軍咯，咪可以揚名四海咯，仲有1000萬獎金添啊！喂，有得諗喎！我睇都唔好揾隻我嚟搞咯啩。哼，你即係睇小我哋啫。哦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我只係覺得四位仲年輕，仲有大把前途啊！我老啦，你教我盞嘥時間嘅啫。串我哋咯喎！執佢！哎呀！鬼咋！仙女散花！黃狗射尿，老樹門吉，哎呀！唔會搞出人命啊嘛！你唔願意做我哋徒弟係嘛？我偏要做你師傅，吹啊！叫師傅咧，仲唔叫聲師傅？知道。我哋亦都會無時無刻殘暴地襲擊你，嚟鍛鍊你嘅反應。呢班友都抵打㗎啦！嗱，你埋去打佢，攞多啲戰鬥嘅經驗。即係點打？立打打親！行街啫，唔使打係嘛？師傅，你做咩？切磋武功咯。切菜用刀嘅咩？梗係啦，唔用刀點切點磋啊？你都幾風趣喎！